係表演嚟㗎，呢個係一個分享嚟嘅啫。咁我哋又冇彩排過，又冇成嘅。咁我哋請啲家庭出嚟先，我哋呢個當呢個係演區先嚇。咁咧，我哋個劇名咧，本來咧就叫做跨區上學歷奇嘅。收尾聽下佢哋嘅故事咧，我就覺得呢個名都唔係幾好。咁呢個故事名咧應該係跨區上學辛苦史啊！好，而家我哋咧就係喺梅窩呢個時間，咁咧就係大概夜晚7點鐘啦，7點鐘，夜晚7點鐘。夜晚7點鐘你哋做緊咩嘢？你哋可以喺度做緊嘢啊！可以係食飯啦，7點鐘係嘛？嗱，如果大梅窩居民咧都有同感咧，你哋可以做同樣動作㗎。應該7點鐘做緊咩嘢？係啦，做啊，唔好講啊，做下動作先得㗎。點樣食啊？邊樣食啊？夾啲飯食下，夾啲餸先啦嚇，係嘛？好啊，佢哋個家庭好似冇乜嘢發生咁喎。7點鐘食完飯，點樣講啊？阿女做咩事？阿仔有冇？做晒啲功課啊！做晒啲功課温書啊！快啲讀啦！點解啊？嗰次我哋跟住9點鐘就要瞓覺，聽朝早5點半就要起身啦！快啲做快啲嘢啦！做得幾多啊？梗係快啲瞓啦！你聽日唔夠瞓遊雲船浪，你知唔知嘔好慘㗎？你唔好温啊！你聽日喺船度温。邊個會嘔㗎？咁梗係你啦，女。我啊？邊個啊？嘔咗個坐緊橋啊！哇！真係嘔啊！哇！食得好飽啊！想瞓陣先。我一陣間要睇電視劇。快起身啦！你做晒功課瞓咩啊？唔係啊！我瞓陣先啊！我一陣間仲要起身睇電視劇。8點鐘嗌醒我啊！唔該，係8點鐘。係啊！佢又唔夠時間快啲起身啦！喂！天文台話嗰個咩風暴警告嘅喂，係咪啊？係咪真㗎？係啊，唔得啦，好麻煩嘅，打風好麻煩㗎，唔好搞我瞓陣先。你搞掂佢先，我瞓陣先。你瞓，我哋全家都要就晒，你要瞓覺啦，早啲。如果唔係咧，聽日起唔到身。唔睇啦。睇下係咪聽日打風先？冇風打。打風我就唔掂㗎，真係死人㗎！一打風我就唔使啦，係打風啊。唔係打風啊，冇風打好啊！而家咧就係9點鐘喎，9點鐘係點啊？9點鐘有咩事發生啊？瞓覺啊！唔該瞓覺啊！唔該瞓覺啊！聽日要起身啊！聽日幾點鐘起身啊？5點半啊！仲瞓？你5點半，我4點半就要起身啦。你4點半啊？點解啊？我要整定啲嘢嚟返學整早餐。你整俾我食啊？係啊，多謝。我要整幾個早餐㗎嘛。你整幾個㗎？我以為就咁食得㗎啲嘢，得㗎。我唔知道要煮㗎。我哋梅窩乜都係自己做㗎。出街冇得食㗎喎。冇時間啊。唔係出邊都冇鋪頭㗎，係咪啊？鋪頭都未開啦。係啊，鋪頭都未開啦，點搞啊？自己整啦。你記得着大褸啊，好凍啊！點解着大褸？喺學校唔俾着，你都要着啊！事關門口，好啊，凍又凍過人。而家係深夜12點啊，深夜12點啦。今日我定幾多啊？最緊要我執定晒啲嘢俾你㗎啦。事關我哋凍又凍過人啦，熱又熱過人啦，我哋5點都坐喺個巴士站喺度係咁震㗎啦。哇！真係啊，我極煩嘅，凍嗰時真係好凍。着衫啊！打風嗰陣時又落雨，出到街着雨褸都濕晒啊！哎呀，濕晒啊！點搞啊？點返學啊？濕晒啊！點返學啊？邊個幫到我啊？哎呀！喂！唔好散雜字啊！唔好散雜字啊！我仲未上船啊！我要返學啊！哎呀！我上唔到船啊！我上唔到船啊！阿媽，我上唔到船啊！我唯有同你打電話翻去話你有翻唔到學啦，你點啫？又唔翻得學啦？翻唔做喎，你都要翻㗎。你唔好喺度埋怨，你快啲起身搭船嗌班。你唯有搭貴船，你冇啊！下次你早啲出門口啊！你唔係有快船啊！你明唔明啊？點解我哋唔喺出面食飯啊？食早餐啊？唔夠錢啊！唔夠錢係喎，我唔記得俾你，等陣先。阿叔唔該借住個半年錢啊！唔係喎，搭快船要多幾多錢㗎？快船20幾蚊啊！ 20幾蚊啊，要多成10幾蚊㗎，唔該借20蚊嚟
40蚊啊！借住20蚊嚟先得唔得啊？唔該啊！哎呀，幾時還？冇人幫忙啊，好慘㗎！情冷戀點搞啊？嗰個故事發生成點先？俾你入咯，你自己搞掂佢啊！嗰個主任打電話嚟㗎喎。哇！呢個係你嘅問題嚟嘅喎。你話我成日瞌眼瞓喎，話我翻學，你而家又唔翻又遲到，係咪想唔讀我話？哇！我唔係唔讀喎。係啊。我叫你住梅窩咩？嚇？邊個叫你住梅窩啊？犯法啦㗎啦！住梅窩就係咁㗎啦，乜嘢都話唔得㗎啦。嚇！依家又要翻間學校又話係唔得，乜都話唔得，都唔知咩叫得。政府遺棄你啊嘛！梅窩係咁㗎。係啊，冇人話我知嘅。我都唔知啊，依家先知咋。唔係你嘅錯。唔係你嘅錯，又唔係我個錯啊！係政府嘅錯啊！啊，我都唔知點㗎，依家搬就搬唔喐。咁樣點啊？嚇？咁樣點啊？喺度等8個字，再等埋萬全10個字。打風， 1號波啊！我中唔中意好啊？1號波。你照出先啦。去到中環，如果3號風球，你咪再翻嚟咯。都係翻學先啦。梗係啦。讀書緊要。讀書好緊要㗎嘛，讀出嚟啊！好啊！而家係8點鐘啦，早上8點鐘啦。 8點好遲上㗎8點鐘喎，啊！遲到啦！去緊堂啊，8點。上緊堂咯上緊堂啊！阿 Sir，我遲到，對唔住。罰企啊！嚇？要罰企㗎？阿 Sir，我好攰，企唔到。咩原因啊？咩原因遲到啊？我講唔到船啊！攞啲船公司啲船期越嚟越少，哎呀真係。搭咗一班咪得啦。係啊，我搭咗一班，我第日3點鐘就起身㗎，今日唔得，今日唔得，今日4點半我都趕唔到船，真係唉。咁樣點搞啊？阿 Sir， 不如我翻梅窩讀啊，係嚇？哎呀！唔記得添，哎呀，梅窩冇中學嘅咩？以前有，俾人殺咗啦。係喎，我以前入見到梅窩有好多學生走嚟嗰個球場打波嘅喎。哎呀，唔記得咗梅窩冇中學添，點解啊？嚇？點解要殺你啊？我哋唔夠人喎。你係唔夠人啦，梗係。咁我係有人俾到人冇啊？嚇？加幾多人？你係咪個個寫晒議員書話讀呢個梅窩中學先？係先好講喎。寫咗就唔可以反悔喎。今日我同你遞俾個政府，話點解咁多人寫議員書，成千人寫議員書，你都唔俾間學校去？咁啊，你政府，衰你係咪啊？唉，我翻緊學今日啊，我而家要消息啊，唔同你講住。阿消息有咩事發生啊？小息啊？係啊，消息啊。瞓先啦，小息。係小息啊，喺班房瞓覺咯，全班都喺嗰度瞓覺咯。咁大家都個個都好精神，大家都7點鐘起身，出邊嘅同學，我話早係個半鐘起身，咁仲唔瞓翻覺上堂，由朝瞓到黑㗎啦呢個時間。咁之後都瞓唔夠，自然會晏晝都會一瞓開有啲睡意，就會不斷瞓到放學，係咪先？咁你點樣？你唔使上堂咩？上唔到啊，基本上。點學嘢啊？所以就冇咯，上堂咪瞓覺，咁咪結果啲成績越嚟越差咯。跟住就俾 Miss 成日罰咯，話記缺點咯。放學未啊？放啦，放啦。放學啊！放學。哎呀，放學啊！唉，放學啊！唉，講船啊！喂，去打波好唔好啊？喂，一齊講船啊！講船啊！唉，走啊！講船啊！喂！放活動喎。打咗波先啦！冇球啊！我仲要上船做功課啊！哎呀！唉，我仲要上船做功課啊！冇俾你咁差啊！我上2分鐘啫喎！唉，你哋又好啊！住喺隔離真係，唉，行兩步就翻到學，哎呀！好啦，咁啊，跟住翻屋企啦。喂，唔係喎，冇船喎，好似。哎呀，打風啦，翻唔到啊！今次呢個劇咧，暫時維持啊，好啊。唔該晒，莊生。